各位梁廚美食嘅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梁師傅。今日煲一個湯係紅菜頭㗎啦。咁呢啲紅菜頭啦，蘋果、西芹、紅蘿蔔就煲呢個大排骨湯嘅。嗱，呢啲咧就係大排骨啦。咁咧就因為咧我話阿飛啊輝哥知我係攞嚟煲湯嘅啲排骨。所以佢咧就幫我斬大塊啲，咁咧即係呢啲唔係我嚟蒸咧，所以就唔係嫩嘅，呢啲就係我攞嚟煲湯嘅。我般呢啲西芹、紅蘿蔔嗰啲咧，將佢洗乾淨切細塊咧，有啲薑，有啲芫茜，仲有呢啲咧就係洋葱、蘋果、紅菜頭。蘋果咧就連皮得啦，去咗個心啊，咁紅菜頭我就一開四啦。咁落去煲湯。嗱，咁呢啲大排骨咧就已經飛緊水啦嚇，凍水落去，等佢慢慢出咗啲血水去。咁呢邊咧就有個大湯煲，準備一啲水。已經煲緊。OK， 好啦，準備。哇！真係嗰啲紅菜頭嗱。滾起上嚟，嗰啲紅色素咧就出晒嚟啦。咁紅菜頭真係好有豐富嘅鐵質喺度嘅，即係非常之有營養價值嘅呢個紅菜頭。咁攞嚟煲湯配呢個紅蘿蔔蘋果咁唔錯嘅。啲排骨咧已經飛咗水啦，嗰啲血水咧即係變咗片。蛋白質咧浮泡咧就浮咗上嚟，咁片走佢，再撈出去咧沖水咧。好啦，佢排骨洗乾淨之後，倒埋落去，咁咧就一齊煲。咁我哋呢就依家扣埋個蓋啦，咁煲佢煲多個半鐘啦。咁我煲咗咧1個鐘，然後再加埋啲芫茜落去。嗱，因為啲芫茜咧就係我哋社區有啲免費嘅蔬菜派發，咁咧就每次都有啲芫茜，哇！咁多食唔晒噶嘛，攞嚟咁煲湯啦，用埋佢咯。好啦，呢個湯已經煲好咗啦，咁俾大家睇下，哇！咁揼磚睇清楚，但係呢啲紅菜頭咁就紅蘿蔔啦、西芹啦、洋葱啦、蘋果啦，咁呢個湯煲起上嚟啲湯水真係紅色嘅喎，真係好鐵質補血呢個，咁非常之好嘅湯水嚟嘅。嗱，呢個紅菜頭嘅高鐵質，特別係適合呢個女士咧。係補充因月經而流失嘅鐵質嘅。咁紅菜頭嘅硝酸鹽咧，可以促進血管擴張，對一啲高血壓患者有明顯個降血壓作用嘅。但係有啲忌諱嘅，就係一啲脾虛腹瀉者咧就忌食啦。由於紅菜頭嘅糖分好高咁糖尿病患者咧應該留意食用嗰個份量嘅。咁就食用紅菜頭咧，可能會令到小便帶有一啲微紅色嘅喎。咁因為源於紅菜頭嘅紫甜菜素咁你對健康唔會構成呢個威脅嘅。咁呢個喺高溫潮濕嘅情況下生長嘅紅菜頭嘅糖分咧會比較低。咁紅菜頭嘅營養十分豐富嘅。喺歐洲嘅地位可以媲美人參喺中國嘅地位喎！哇，你話呢個紅菜頭幾好，所以咧就即係總之就係唔好話好喎，鐵質高喎，猛咁食唔好就係咁樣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呢個就係梁廚美食嘅梁師傅嘅製作，紅菜頭、蘋果、西芹、紅蘿蔔。煲呢個排骨湯，
拜拜。